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職業拳手嘅時間。咁今日咧係4月2號，亦都係4月份嘅期指期權啦，第一個禮拜嘅即係第一周嘅情況啦。咁今朝早咧就有啲好重要嘅事發生啦，就係呢個Donald Trump 咧就做咗一個全國講話啦吓。咁佢究竟背後咧有啲咩特別意思咧？咁對於啲投資者有咩重要嘅 implication 咧？咁想同大家討論一下。咁至於喺佢講嘢之前咧，就似乎咧即係市場都憧憬咗咧咁Trump 咧就可能會有機會退兵啊。咁但係結果咧就唔係喎。咁結果佢講啲咩咧？咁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一下跟住嘅少少嘅報導。咁首先講翻個免責聲明先。咁以下所提出嘅所有嘅股票啊，或者係期權倉位啊，咁咧都唔係一啲投資建議。咁如果有需要參與即係期權呢個活動嘅話咧，咁就請大家諮詢翻你相熟嘅專業嘅顧問嘅意見先。咁咧冇保護嘅 short 倉咧，尤其是喺呢啲假期前後咧。咁就今日都執倉執咗成日㗎啦咁就都要非常之小心啦咁因為有可能咧會導致一啲好重大嘅虧損嘅。咁尤其是咧4月7號咧個敏感嘅日子啦。咁係點樣敏感法咧？咁一陣間會再同大家講翻，亦都係想 remind 翻大家嘅。咁好啦，就睇翻呢度先。咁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最緊要 subscribe 我嘅頻道。咁好啦，咁睇翻過去嗰幾日嘅十大沽空股票啦。咁3月30號咧，就盈富基金咧沽咗36億3，騰訊就比較高啲就30億4，比亞迪就升咗上嚟就25億1啦。咁阿里巴巴咧17億6。美團咧就16億3啦，小米咧就15億4啦，泡泡瑪特咧就係14億8嘅。咁另外就13億7咧就係呢個恒生中國企業。咁就呢個即係南方海力士咧就最近都頻頻上榜，我都要研究一下呢隻係啲乜嚟先咁12億2咁另外建行咧就10億4，咁應該佢係一間韓國嘅公司嚟嘅，即係海力士咧。咁最近都去過呢個韓國咧咁就即係見到有啲風電嘅風車咁都係呢個海力士嘅標誌喺度嘅OK，咁即係有時間研究一下呢個南方海力士咁點解即係會頻即係上呢個沽空榜咧OK。好，咁就3月31號嘅就盈富基金咧就18億9，比平均低好多雖然都係排頭位。小米16億1啦，咁騰訊14億3，阿里就13億8，南方海力士咧就竟然排第5位，12億多啲啦。咁泡泡瑪特咧11億6嘅，咁1211 10億6啦。咁另外美團就8億2咁中海油就6億8，匯控就係6億6。咁你見到咧就泡泡瑪特咧就排第6位啦，咁都即係跌到咁殘啦，啲沽空咧都仲係即係追住佢唔放咁呢個即係當然有一個唔好嘅現象啦。咁但係係咪真係咁差咧？咁我又上次咧都講咗即係泡泡係咪真係爆破咧？咁我結論咧都唔係，但係亦都有個危險咧，佢再可能有機會殺多棍落去嘅咁上次嘅結論就係咁咁你係有興趣都可以睇翻上一集。好，咁咧嚟到4月1號啦，就盈富基金又排頭位啦，19億9啦。比亞迪就上到第2位喎，19億2咁佢啲業績咧都係有啲倒退咁呢個即係要留意翻。咁另外就係小米咧就係19億啦，咁就又上翻榜即係之前嗰幾日都冇見到。騰訊17億9啦，阿里就14億4嘅。咁另外就28咧12億5啦，美團就12億2啦。咁就南方恒生科技咧11億7，咁就咁匯控咧就9億1啦。咁泡泡瑪特咧就係9億多啲。好啦，咁去到即係4月2號收市咧嘅資料啦。咁盈富基金咧又出現啲幾大型嘅沽空咁都算係頭十大噶啦，我相信咁可能因為
假期之前咧個避險情緒咧都相當之高啊，咁所以即係沽定先嘅啫，我相信啊。咁啊，即係今日就禮拜四嚇5、6日一應該禮拜二都好似係公眾假期啊，咁就係連埋清明節，咁啊淨係紅日都放5日，咁就變咗係啦，即係如果有啲人去旅行咧，咁都好即係攞埋中間嗰幾日咧，咁又放10幾日假，咁所以即係復活節咧呢啲都係香港人除咗聖誕之外咧，都係即係一個最熱門嘅旅行嘅旺季嚟嘅啊。OK， 咁同埋可能即係其他地方啲人都冇咁多啦，咁因為即係國內咧就唔係假期，咁所以即係翻到內地咧就可能就即係會比較一啲好熱情嘅款待啊。好，咁啊今日咧就沽咗535億，就全日成交2436億啊，21.96% 嘅沽空比率喎，咁都相當之高啊。咁同埋即係同呢個避險情緒咧都係有啲關係。咁至於避險情緒高係咪代表個市一定會跌咧？當然未必嘅咁因為我就睇呢件事咧，就都會係相對嚟講咧，都會係比較樂觀少少嘅暫時喺呢一刻啊。OK， 好，咁睇翻啲沽空數字先啦。盈富基金125億7啦咁都係歷史上都係頭10大噶，我相信啦。最大嗰一次應該係接近200億嘅應該都係盈富基金嚟嘅，如果冇記錯吓。好啦，咁另外就南方恒生科技29億9，小米26億多啲，恒生中國企業就24億，就阿里就17億9，騰訊就好少喎，得10億7嘅喎，咁但係都係今日都跌咗成7個幾啊。比亞迪就10億5啦，美團就9億3，匯控就9億多啲，吉利喎比較少見啊，呢隻係7億5嘅。好啦，咁Donald Trump就即係講咗一輪嘢啦，即係發表咗個全國嘅講話啦。咁其實背後啲咩含義或者有啲咩值得注意嘅地方咧？咁其實即係當然咧，佢呢個人就即係好中意認叻啦。咁當然就係要展示勝利啦，加強威脅啦，同埋咧就係即係一路打一路砌就一路傾咯。OK， 即係邊砌邊傾咁樣啦，就所以即係壓迫性嘅談判啦。OK， 咁佢一方面咧宣稱美軍咧已經取得壓倒性嘅勝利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話咧未來2-3個禮拜咧將會加大嘅打擊力度啊。OK， 我直指向伊朗同埋國際社會傳遞美國仍然掌握呢個主導權嘅。咁另外咧即係都講翻即係個呢個係大概啦。咁有幾點要留意嘅。第一就係話自己贏咗啦咁。喺短短1個月裏面咧，即係摧毀咗伊朗嘅海軍啊，重創咗佢個空軍啊，同埋導彈系統啦。咁形容係史上最快速嘅勝利啦。咁未來咧就2至3個禮拜內咧，將會進行更猛烈嘅攻擊啦，甚至威脅打擊伊朗嘅發電廠同埋石油設施吓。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即係睇下伊朗嗰邊點反應咧。咁其實就你見到主流傳媒咧即係尤其是你睇電視嗰啲咧，都係話咧即係好強硬嘅嗰啲人咧即係嗰啲即係所謂革命衛隊嗰啲發言人啦。咁但係如果你睇翻一啲周邊嘅報導咧，就其實咧就即係伊朗內部嘅分裂咧都相當之嚴重嘅咁我就傾向於相信即係呢個分裂論咧，就多過呢個強硬論啦。OK， 因為有陣時佢即係喺大台報導出嚟嗰啲嘢咧，即係我覺得就有啲唔係好可信嘅。OK， 咁第一就係話即係要同啲即係經過霍爾木茲海峽嘅船收錢咁咁你收唔收得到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嚇。咁俾咩錢咧？俾美金啊，定係俾佢伊朗本身嘅貨幣咧嚇？OK， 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即係裏邊咁多阿拉伯國家例如即係阿聯酋啊、杜拜啊嗰啲，佢俾唔俾你收錢先？即係你係咪真係惡到
咁樣可以即係封住個海峽嚟收錢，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相當之幼稚嘅做法嚟嘅，係冇可能收得到錢嘅根本即係你要收嘅，我諗即係佢同你打過，你打贏咗咪收咯咁係冇可能嘅，即係呢個做唔到嘅，即係一定100%做唔到嘅但係佢又即係報埋啲咁嘅新聞出嚟同埋咧就以而家伊朗依家嘅軍事實力啦咁呢幾樣嘢係啱嘅，我自己覺得咧嗰啲海軍空軍同埋啲導彈系統咧都即係摧毀咗好多啦，但係即係導彈咧就似乎都係佢最主要嘅軍事實力啦OK，咁但係如果佢冇海軍又冇空軍啲陸軍即係一出嚟就已經係成為呢個攻擊嘅目標咧咁依家即係啲革命衛隊咧聽講咧連行出嚟都唔敢因為已經成為咗呢個攻擊嘅目標OK，咁點打咧？咁淨係得伊朗咧就淨係得導彈嘅依家，同埋咩同埋即係呢個無人機根本就完全冇反擊能力嘅，即係佢仲要喺呢度威脅，即係嗰啲海灣嗰啲國家咧，即係講真一句，即係笑死人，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即係如果呢啲咁嘅人仲唔即係徹底去解決佢嘅話咧，咁即係留翻條尾巴咧咁對於即係呢個波斯灣咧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大嘅威脅嚟嘅咁所以即係美國係咪即係想停手咧？咁當然佢係想短期內解決嘅咁但係如果依家停手咧，就似乎唔係一個好合適嘅時間。咁就即係如果你話打嗰啲軍事設施咧，其實有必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攻擊佢啲發電廠石油設施咧，就一掂到啲民生嘅嘢咧，就似乎咧都會有啲阻力嘅。我相信喺做呢件事之前咧咁但係即係睇下有冇啲好啲嘅辦法啦OK，好啦，咁至於政權嘅更迭咧，就雖然口頭上否認啦。咁但係同時咧，即係暗殺咗咁多，即係神權政治嘅頭目之後咧，實質即係佢就話咧，實質性咧就係即係政權咧就已經係更換咗咁解OK，咁但係就至於嗰啲革命衛隊嗰啲殘餘勢力咧，咁即係都好肯定佢哋仲有喺度嘅 OK 咁亦都係。時不時發啲我哋叫做無厘頭嘅謊話出嚟啦 OK 咩收錢又話要即係啲美國公司嚟做目標OK 咁呢啲其實恐怖襲擊咧就只係得翻呢一招嘅啫，佢哋咁已經係完全冇威嚇性啦咁佢再講埋呢啲嘢咧咁就令到周邊嗰啲地區嗰啲國家咧，我諗就更加之憤怒啦 OK， 亦都係要將佢徹底殲滅嘅一個原因嚟，非常愚蠢嘅，即係佢做呢啲嘢係非常非常之愚蠢OK， 咁變咗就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咁咁至於能源方面咧，就Donald Trump 就話即係已經係。能源獨立啦，唔需要再進口，呢個都係事實啦。再加埋即係委內瑞拉啦咁可能仲有啲喺加拿大啦OK，咁佢都唔需要再依賴中東嘅石油。咁當然中東嘅石油都比較優質嘅，無可否認OK，咁並鼓勵其他國家如果要買石油咧，就同美國買即係如果要即係堅持去中東，咁你走去霸走去搶咯 OK 亦都係一個方法啦咁即係佢又咁建議啦，咁但係呢啲都係講下啫OK，即係啲西方尤其是啲我哋叫做講得唔好聽叫做左膠啦，如果要話要去搶人哋嘅嘢咧 OK，咁就佢哋都多數唔會做好
好，咁另外對內咧就要凝聚民意咧，呢個一定噶啦嚇，因為即係呢個戰爭咧，對於即係阿 Trump 嘅民意咧嚇，咁當然咧有啲民意咧都係唔係好可信嘅，咁當然即係都好似當年即係 Donald Trump 同呢個咩即係賀錦麗都曾經話即係勢均力敵㗎，即係個民意，但係即係出咗嚟嘅結果咧係簡直就係強弱懸殊，即係因為完全冇得冚㗎，即係兩個人啦。咁所以民調就歸民調啦，咁但係當然作為一個從政者咧，都必須要面對嘅一樣嘢嚟嘅嚇。OK，咁所以即係反對聲音就唔少噶啦，我聽到啊。OK，咁就變咗就佢都要顧下呢方面嘅形象啊。OK。咁就咁當然同時咧，佢就以能源獨立為賣點啦嚇，咁強調美國咧就唔會因為中東受到限制。咁但係即係佢出咗嚟之後咧，就即係油價顯著上升啦嚇。OK，咁就顯示市場咧對戰事持久咧都係有啲憂慮嚇。OK，咁即係當然對內咧就係咪真係可以凝聚到啲民意咧？我覺得就即係喺今日嘅講話裏邊咧，都係一半一半嘅啫嚇。咁有啲支持佢嘅人咧，都係照支持啦。咁有啲反對嘅人咧，都係照反對嚇。呢個應該都係唔係話好大分別。即係如果要個民意係即係企翻喺佢嗰邊，我諗即係唯有係戰事結束嘅啫嚇，同埋即係要結束得好漂亮咯，好靚咯嚇。OK，咁最好就係即係伊朗嗰邊係可以揾到人傾啦嚇，即係可以譬如話咧係令到佢投降咧，咁佢就贏晒㗎啦，即係咁樣。好啦，咁啊呢啲係極限施壓啦嚇，咁2-3週嘅猛烈打擊就作為談判嘅籌碼啦。咁迫使伊朗喺短期內妥協，咁就呢個對於一啲即係強硬派嘅分子嚟咧嚟講咧就比較難嘅嚇。咁但係即係會唔會有機會一啲溫和派咧可以即係取代翻呢個強硬派嘅位置咧？咁呢個都係有可能嘅，就睇下個局勢咧係點發展啦。同埋咧即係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咧，對於美國嚟講咧就其實都個戰略意義唔大嘅嚇。咁有啲好多即係依賴中東石油嘅國家啦嚇，我唔講邊啲，有啲唔講得噶嘛，你哋都明噶啦嚇。咁就可能承受嘅壓力咧會更加大啦嚇。OK，咁另一方面亦都可能會益咗俄羅斯嘅，即係呢樣嘢啦。咁俄羅斯即係即係你知道，即係產油方面咧都係佢全世界都係佢最大嘅，暫時嚇。好，咁講完嘢之後咧，油價就都顯著上升，但係對於即時個股市咧，睇翻今日嘅收市咧，恆指咧都係跌咗170幾點，最多跌過300幾咧，又唔係話好負面嘅OK，咁個結論咧就特朗普講話咧唔單止係戰場上勝利嘅宣傳啦更加係戰略威脅啦，同埋呢個談判工具啦。咁佢試圖喺國內咧就製造一種即係已經贏到麻木咗啦嘅形象喺國際上則以能源同埋軍事壓力咧就逼伊朗同埋盟友讓步嘅。OK， 咁就我睇法咧就係話即係伊朗呢場戰爭咧就好多人即係尤其是喺側埋某一邊嗰啲人咧就覺得已經陷入泥沼咁但係我從各方面嘅形勢去衡量咧，就似乎呢個泥沼論咧就應該就唔成立嘅。OK 咁同埋咧，我都覺得咧呢件事咧如果係樂觀少少去睇咧，即係可能有機會喺4月份咧就應該係會解決嘅咁 OK， 因為嚟講咧，就即係呢種咁嘅極限施壓咧其實都幾難頂嘅OK 咁一啲即係一啲激進嘅
嘅革命衛隊啦。OK， 咁就已經係俾以色列咧，即係差唔多係趕盡殺絕咁滯啊。OK， 咁就即係我相信人性嘅，咁人咧都係怕死嘅，一般啊。OK， 咁即係佢硬到可以硬到幾時咧？咁以佢依家嘅實力啊，佢有冇條件去硬咧？條件就一定係冇噶啦吓。OK， 咁啊講打仗就唔可以淨係講靠把口嘅，即係唔可以淨係打嘴炮，即係你係講拳頭夠唔夠大嘅。咁所以即係即係跪低係遲早嘅事啊。但係即係至於幾時咧就真係講唔到吓。但係我就覺得即係樂觀少少去睇咧，就有機會喺即係呢個4月份咧可以解決到吓。咁啊睇下即係呢個伊朗同埋即係喺美國同埋以色列咧有幾大決心啦，同埋即係阿聯酋咧嗰邊咧都表咗態啦，就係即係會喺軍事上面咧即係援助咧就會係打擊呢個伊朗，尤其是即係針對於佢一啲導彈嘅恐怖襲擊啊咁嗰類嘅OK， 咁所以我就覺得係應該會解決得到呢件事4月係樂觀啦嘅預測啦，但係如果4月唔得，都應該唔會拖得太耐嘅我自己覺得OK， 即係以 Donald Trump 嘅做事作風但係即係至於佢真係唔妥協啦，咁啊點樣退場咧咁就再靜觀其變啦，我哋OK 咁我嘅意見咧或者我嘅睇法咧係比較係樂觀啲㗎，OK， 就唔同有啲人哇，即係會拖半年咁，似乎睇落去咧就唔太可能呢樣嘢OK， 即係半年咧就應該係唔太可能嘅OK。好，咁上次講到普普馬特啦，就兩宗罪啦，咁睇翻佢近期嘅股價咧都係麻麻地咁我哋即係開咗個咁我即係開咗個倉咧就係即係145蚊，唔係140蚊嘅 short put 啦OK， 咁就今日都幾問㗎，咁但係就個倉咧都仲賺錢嘅喎OK 咁應該再睇睇好啦，美團就今日跌穿過80蚊啦，咁其實都心喐喐，但係因為長假期咧，我又唔係好想有咩日動作住，因為始終未來呢幾日咧都係好不確定你見到啲即係沽空咧都好似特別重手咁我就唔喐住，咁啊假期翻嚟先至再睇啦。好啦，咁至於快手就平咗倉嘅，因為都落咗去44蚊嗰啲位，但係就即係賺少少錢咁但係即係因為都係長假期啦，好多不明朗因素啦，咁所以就即係走咗先咁賺咗少少錢咁假期翻嚟再睇一睇咩情況即係如果有啲貼價嘅 short put 咧，我就通常喺假期前都會長假期前咧都會清一清先嘅，咁翻到嚟再睇咩情況，再開翻到時。好啦，普普馬特就冇喐到嘅，咁開倉就收7蚊，咁今日都係要平倉走人咧，都係6個幾，都仲有少少賺，咁但係就由於佢有個 put 喺度咧，咁我就唔打算喐佢咯。佢懟落咪懟落去咯，冇嘢，冇問題嘅。咁即係懟到幾深咧，都唔怕 OK 咁就咁當然即係最尷尬嘅就係即係結算嗰陣咧，就係125至140中間咧，咁就比較尷尬啲OK。咁如果係一係就唔懟，一係就即係懟穿到100蚊咁就最好啦OK。咁可以即係係一個非常之低嘅成本接貨啦OK。咁至於後續如何咧，咁就睇埋呢個4月啦OK。由於有保護咧，我又唔係好驚。好啦，咁30號即係結算日啦，就收24750，咁全個月咧就跌咗1631點即係我係
計即係期指期權嗰個盤去睇，唔係計月份啊，因為就如果你數到31號咧，就條數就有啲唔同嘅吓。OK， 嗱咁留意一樣嘢咯，就恒指咧單日最大跌幅咧就係響舊年嘅4月7號咁啊。今年嘅4月7號咧，下個禮拜就係咯，OK 咁當我嗰日就冇事嘅，咁即係會唔會即係4月8號又嚟一鑊咧吓？咁就你睇翻個今晚咧睇有啲乜嘢，有啲咩發展啊吓 ，OK 咁就唔會咁啱又插幾千點，哇！我相信啊，即係如果咁啱嘅話咧，就真係即係要佩服呢個 Donald Trump 啦 ，OK。咁但係我初步睇，即係如果純粹係即係中東局勢問題咧，就應該唔會引致呢啲恐慌嘅，OK 咁大家留意住先呢個咁嘅日子會唔會第二年又嚟一鑊咧？OK 好嚇人嘅啫，一日跌3000點咧，攞你命3000啦，係真係好嚇人。好，咁去到下個月咧就做啲 projection 啦，咁首先咧3月就收啦，頭先都講過咧，就係24750啦。如果佢30號去睇咧，就冇升跌啦。咁但係今個月嘅引伸波幅咧非常之高，29.97，就喺30號嗰日即係抄落嚟嘅呢個數。嗱，咁下方咧就已經開倉啦，咁所以就呢個就唔係即係原本嗰個 short put 咧嗰個數字嚟嘅。咁我哋睇上方咧就係27510啦吓 OK。咁所以我哋開倉位咧就係27400啦，我哋就低咗一格嘅。通常我哋就高一格啦，但係因為call 嗰邊咧收期權金啦收得太少啊，所以我哋就開高一格咯，開低一格咯吓 OK。咁就收多少少啦吓 OK。咁就咁呢個就係我嘅決定啦。咁上下波幅咧就哇都幾闊，有2760點OK， 因為個引伸波幅咧都好高啦。咁下個月都即係4月咧都會有好多假期OK。咁但係都有2760點好啦，如果用翻呢一點去計咧24750咧，咁4月嘅下限咧就係21990啦咁就係22000。但係我哋之前咧就因為已經平咗倉啦，咁我哋開咗個倉咧就係216嘅，一陣都俾大家睇翻下啲數字OK，即係寫落去嘅嘢咧，我哋唔會改OK 咁啊俾大家睇翻啲數字。好啦，去到今日4月2號咧，咁就睇翻上次先，上次都係收喺中間啦咁就put 嗰邊平咗倉啦，咁 call 嗰邊咧就係呢度啦，咁當然就係代代平安啦，嗰啲期權金。好啦，去到30號就講咗啦，咁好啦，去到2號咧又好翻啲啦，咁今日收報咧25116啦，咁即係比月初咧升咗366點啦。暫時都冇乜喐動咁但係 put 嗰邊開咗 ，call 嗰邊咧就係開喺呢個位啦，27400呢個位啦OK 咁點解會稍為進取嗰啲咧？咁因為我就覺得如果呢個月上2000幾點嘅機會咧，都即係就算啲嘢係搞掂晒 OK 晒咧，上到呢個位嘅機會咧，都相對係低嘅，我自己覺得OK，咁所以就即係進取一啲OK。好啦，俾翻大家睇下啲成交先啦，就呢個係4月2號啦。有樣嘢做咗嘅就係之前嗰 short put 咧就走人啦咁因為即係舊年嗰個攞你命3000咧，實在係太嚇人啦 OK。咁所以即係賺咗好多錢噶啦，即係呢個 short put 咧即係個比率上好多啦，咁可能大家對 absolute amount 就唔係話好多OK。比率上咧就賺咗70%幾，差唔多接近80%噶啦，咁所以就50點咧就平咗倉啦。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call 嗰邊咧就274啦，我個 highlight 錯咗啦，咁收72點啦，一陣間會 mark 翻喺個記錄嗰度嘅。
好啦，咁至於呢個係上次嘅資料啦，咁即係4月個 range 就喺216至到28000啦，中間啦。呢個都係上次嘅資料啦。咁216咧，我哋收住189點啦。好啦，stable 倉就呢度啦，多咗一樣嘢嘅，就4月1號開嘅，就係short call 274咧，收72點啦。OK， 咁72同189就爭好遠咁所以咧，即係其實put 嗰邊係個 premium 係高啲嘅，即係相同嘅距離咧，put 嗰邊咧 premium 高好多咁就都係4張合約啦，就14000幾啦咁頭先都講過呢個平咗倉咧，就係俾翻50點出去啦咁賺咗7成幾啦，都非相當和味噶啦。OK， 咁就至於點解唔做保護咧，咁都係睇翻，即係如果做保護都係賺到佢10幾點咧，又唔係好值得，咁不如平咗佢，咁睇下有冇機會咧再懟下落去，咁又開翻，咁又走多轉，咁賺多少少錢咁咯好啦，咁呢個50點咧係今日4月2號咧平倉嘅咁所以即係stable 倉咧就係咁嘅成績啦，即係18萬幾啦。好啦，咁至於 dynamic 倉就都做翻同一樣嘢嘅，其實 OK 一模一樣噶啦，咁我就唔多講啦。咁如果兩邊加埋咧，咁其實今年咧即係由6月開始去到舊年6月咧，去到今年6月咧，咁其實已經達標嘅。咁達咗標咧，咁可能下一個年度咧就再加大個注碼咧，咁你再咁可以令到個目標咧可以再提升多啲啦 OK 咁原本個目標就係50萬啦 OK 咁已經喺4月份已經超越咗。咁當然call 會唔會做保護咧？咁睇下情況啦 OK 咁72點咁最多都係俾翻幾千蚊出去。咁所以即係如果put 呢邊就平個倉啦，咁已經結咗數噶啦OK 咁都幾大機會咧，今個月咧都會過我哋今年嘅目標噶啦OK 好，咁講到呢度先。咁下個禮拜咧就因為咧得3日市，就所以都冇乜特別嘢要講啦喺個市場上，即係除非有啲好特別嘅嘢發生啦OK 咁就會再開。咁otherwise其實下個禮拜咧我都好多堂要上，亦都係有啲預備嘅工作咧，咁就可能幾大機會都會停一次噶啦OK 咁就如果下個禮拜停咧，咁我哋就可能16或者17號咧就再見大家因為呢個長假期咧就都幾長噶OK 咁即係交易日亦都少啦OK。好，咁如果喜歡呢段片咧，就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啦。咁我哋可能即係隔一個禮拜啦，16號再見啦，拜拜。